變咗索女之後，我會有乜嘅改變？睇片。係咁啊？唔該。平時着嘅衫。唉。我見件衫未洗就着埋，洗。有乜事啊？知道自己靚，變咗第二個人啦開始。音量變咗細聲，笑容變得收斂。喺邊度食飯？好似好好味，一人一碗先。就算着咗呢套衫，你為食嘅樣都有少少出咗嚟。三兩食。係啊。我想再夾多個。為食鬼現形。點解食得斯文呢一嚿？咁大把菜，係咪要切㗎？你真係好唔斯文。點解有影我？發生咩事啊？做錯啲乜？冇做錯啊！你係唔會錯㗎。試下原味。你食先，我有問下。家屬咧幫希特拉融資獲得資金，再大致嘅發展，人計靚女做咩瞓着覺啊？唔好意思啊，食飯。有咩新發現？原來我一落釣魚攞件衫嚟着，唔怪之扣後邊粒紐咁難扣啦。係喎，個車又可以飛咗出嚟嘅。係啊。笑死人啊！